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啦。嗱，今日嚟到我哋華潤啊，我哋惠州嘅天花板嘅呢個樓盤呢度嚇。今日嚟講要分享我哋單位咧喺我哋上方呢個地方嚇，華潤觀海軒一期啊，一視無敵望海啊！呢個業主嚟講咧，佢之前咧買咗2套單位嚇，當時嘅價碼咧一套80萬，買咗2套嚇，23樓同埋25樓，佢依家2套都要放出嚟。咁有一套嚟講咧，我想去影嗰套單位咧，依家目前咧就做翻酒店託管啦，佢就有人住緊嘅啦，所以咧我依家一陣間要影嘅話咧，25樓嗰個景觀嚇，裝修就冇咁靚嘅嚇，價碼一樣，2套佢都要出售。點解佢要買咧？因為咧佢當時佢買住嚟嘅話咧係2個人係住翻嘅，有個親戚一齊話去住翻嘅啦。依家咧佢親戚又唔嚟啦，又想話換一套大嘅，2套賣咗之後咧，喺我哋呢一邊咧再買翻個2房單位。2房嘅呢邊單位咧，基本上去到80幾萬左右啦，所以咧佢就咁啱，喂2套買咗佢80零萬，換一套直接換過去。依家目前咧佢嘅業主售價嘅話咧係40萬8千嚇，咁佢比市場價嘅話咧都係平大約5萬蚊左右嘅。因為咧我哋觀海軒一視望海嚟講呢啲單位咧其實都有好多，但係咧價碼同樣都係好貴好多嘅。依家嚟講都係我哋嘅呢個旺季啦，好多人又要又問翻啦，喂點解佢呢邊出咗話有收益？點解又唔收益咧？又要賣翻咧？咁每個人嘅需求唔同啦，有啲人咧就唔想去爭款，賣完咗之後咧即時去買翻我哋嘅呢一個2房，就相當係換房嘅意思咧，佢都唔想去收呢啲租嘅。但係咧講真句嚇，目前咧佢呢個收租嚟講咧，佢1個月如果你長期月租嚟講咧係1500到1800蚊嘅，係可以抵到月供嘅喎嚇。咁我哋華潤呢度嚟講咧，評估價都會相對然會高翻啲嚇。咁佢呢一邊評嘅話咧，我估下可以評到7000蚊。講真，你首期幾萬蚊，嚇月供就1000零蚊就可以攞低我哋呢組單位，可能俾5萬蚊左右就 OK 嘅啦。然之後咧係供1300、1400啦，哇！到時如果你可以租翻出去，真係租金直頭可以抵翻我啲月供啊！講真，只有我哋嘅華潤觀海軒先可以做到呢一度嘅啫，其他地方咧講真，你嘅收益好難去收支平衡嘅。咁華潤呢一邊嘅價碼咧，咁講真啦，都係比較堅挺啦，降得嚟講咧就唔算好多嘅。OK， 其他嚟講唔多講翻佢，我又講翻我哋嘅商業先啦嚇，好多人都知道噶啦。咁我哋華潤呢一度咧係本身咧佢嗰邊咧係有個3萬平方米嘅呢一個商業街嘅嚇，落樓嚟講咧有得食有得玩嚇 ，M 記 K 仔全部嗰度嚇，瑞幸咖啡啊，我哋嘅星巴克啊，同埋我哋嘅杭幫菜、浙江菜、粵菜，冚唪唥嗰邊都有。粵海匯餐廳嚇，所有都喺嗰度，同埋咧有我哋5星級嘅愛美酒店啦，同埋咧我哋烏頭山綠道都係可以去玩翻嘅。咁如果大家想食翻我哋平民少少嘅嗱，想食翻我哋客家菜少少嘅呢個海鮮餐廳嘅話咧，對面梵高的海嚇嗰度嚟講咧就係比較簡單啲咯嚇，有啲湯粉啊、點心啊，全部都係可以去食翻嘅。落樓基本上5分鐘，邊度都可以到到。呢個方位過去嚟講咧，就係我哋沙灘啦。大約嚟講都係200-300米咁啦。所以咧，我哋呢一邊咧就位置 location 係非常之好嘅。華潤咧點解會部署到咁靚仔、咁完善啊？價碼佢一定就係高翻噶啦。惠州嘅天花板有冇想睇噶？如果有嘅話嗱，跟住我哋鏡頭上去啦，望望先啦。好啦，一上到嚟我哋單位裏面啦，哇！講真句，今日嘅天時咧，海景超級無敵靚嗰隻嚇。咁我哋華潤有大家都清楚啦，呢一邊嚟講咧，佢整體嘅空間感啦，同埋佢嘅交標零舍都係靚翻嘅嚇。嗱，一眼都可以望到盡。我哋呢邊嚟講係一個單間55平方嘅正南朝向嘅呢個單位。嗱，咁我哋從入門嗰邊開始可以睇翻啦嚇。咁大家都知道啦，華潤呢一邊咧都係俗稱我哋海景單位，喺我哋成個惠州嚟講咧都係屬於一個天花板嘅呢個存在嚇。價碼仍然都係最高嗰隻啦。嗱，咁我哋呢一邊咧係個公寓性嘅呢個住宅嚟嘅嚇。咁我哋呢一邊咧係做到係2 lift 7戶嘅，相比我哋碧桂園嗰度咧就可能2 lift 20伙嗰啲咧可能要好多啦。咁呢一邊隱私啦，同埋我哋電梯呢邊嘅壓力咧就唔使咁大，唔使話真係走廊嗱，俾大家望翻嚇出嚟，俾大家睇翻。走廊咧都係一條，前面咧有3伙，我哋呢一邊咧有3伙，嗰邊有4伙，呢邊有3伙，就好簡單就一條咁樣，唔會話嗰啲好深好暗沉嘅。咁華潤呢邊咧整體嚟講咧，外立面建設啦，同埋佢嘅呢一個格局咧，我覺得都係比較唔錯嘅。嗱，繼續睇翻嗱，咁我哋呢一邊嚟講咧，佢係原來發展商交標嘅門嚟嘅，佢冇換到嚇，所以嚟講後期都係我覺得唔使換翻嘅，質素都係唔錯。呢一邊嚟講咧係有個原發展商交標嘅呢一個咧係貴嚇，同埋
我哋嘅儲物櫃係嵌入式嘅，呢啲係一體成型嘅嚇。咁有啲收納空間咧，咁講真各方面收納起身咧都會比較方便啲嘅。咁再過到嚟呢個地方嘅話咧，係有個廚房。咁廚房開頭講開啦，呢一邊係一個公寓性嘅住宅嚟嘅，70年嘅產權，民水民電，就係用唔到天然氣嚇，只可以用翻電磁爐嘅。電磁爐呢邊俾大家望翻嗱，俾大家看一下，嵌入式嘅電磁爐嚇。咁我哋烚雞蛋啦、煮個麵啦，呢邊就簡單啲嚇。咁如果我哋想要明火嗰啲狀態嘅話咧，可以買翻個電磁爐嚇，嗰啲電炒鑊嚇，可以炒出明火嗰啲狀態。空間感咧，佢就唔算好大嘅啦。上方嗰度咧就冇吊櫃嘅，後期想要翻吊櫃咧，自己加翻就 OK 啦。嗱，對住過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廁所位。咁廁所位咧都係比較簡單嘅。嗱，咁我哋嘅左手邊咧個馬桶位嚟嘅，中間洗手盤啦，佢係有帶翻明窗嘅喎，俾大家睇翻下，唔係話暗廁嚟嘅。嗱，有個窗口仔嘅嚇，但係就唔算好大嘅啦。起碼咧，有時我哋通風下都係冇問題嘅。呢一邊嚟講咧係一個淋浴區嚇，好大啊！講真句，瞓住倉我覺得都完全冇問題嚇。咁佢呢個戶型間隔咧，包括佢嘅呢一個建設瓷磚嚇，整體嚟講咧吊頂係木吊頂嚟嘅，整體嚟講我覺得都係比較唔錯，係比較靚翻少少嘅嚇。同我哋碧桂園嗰邊咧都係有啲爭別，因為佢嘅收樓時間咧差唔多嚇，都係成10年嘅時間嘅啦嚇。所以咧我哋同一樣嘢唔同人做咧，出嚟嘅效果係唔同翻嘅。嗱，出到嚟呢一邊咧就我哋基本上休息區所有都係一齊嘅啦，可以見到嚇。整體嚟講咧都係比較即係點講翻咧，就係一眼睇到盡啦嚇。佢有啲嘢係唔送翻嘅，因為依家嚟講業主係做翻我哋嘅酒店託管，所以咧我哋呢啲床啊家私係唔送翻嘅，家電咧係送翻俾大家嘅嚇。所以咧我哋後期嘅話咧家私要自己去買翻啦嚇。所以咧我哋呢一邊就點講翻咧，就投入成本都唔會話特別高嘅。家私如果我哋要配翻嘅話咧，1萬蚊以內一定係可以解決噶啦。牆身俾大家望翻我哋牆面嚇咁我哋牆面嚟講咧，全原發展商交標嚟嘅，都係呢啲白色嘅乳膠漆嚇。整體嚟講咧都係比較白、比較靚嘅。中間呢一邊咧佢係做到呢啲無主燈嘅，兩邊嘅射燈嚇。都係比較有氛圍感嘅嚇，整體嚟講咧，我覺得都係比較靚仔、比較溫馨嘅呢啲屋苑嚟嘅。嗱，咁後期咧就自己去添翻我哋嘅家電啦。嗱，我依家我過嚟先，嗱俾大家睇下嚇，我企喺嘅呢個位俾大家睇翻嗱，哇！我行開先，俾大家去望翻靚唔靚呢個景觀嚇。坐喺我哋廳裏面咧，都係可以望到呢一個海景。大家就話得唔得先嚇？價碼都平啊！講真，依家嘅價碼比起我哋舊年嚟講咧，都要呢個單位同等嚟講都係要平翻大約成5萬蚊嘅呢一個距離嘅嚇。所以你話咧大家中唔中意啦？海景嘅單位嚇，又係我哋嘅惠州嘅天花板，窗簾各方面都係有翻冷氣機嚇，全部都係配齊咗俾大家噶啦。嗱，咁我哋講真嚟到我哋最中意嘅露台啦嚇，露台。凳仔就配好俾大家噶啦，依家再出翻嚟再望清楚啦，我哋嘅海景單位究竟係點樣嘅？哇，係咪好靚嚇？係咪好舒服啊？咁今日嘅天時配翻我哋今日嘅景色，哎呀，有乜煩惱咧一陣間會講真句啦乜都會消散，可以咁講翻咁有冇中意我哋游水啊？嗱，下面咧亦有啲防沙網啦，可以去游水啦。有啲摩托艇啦任大家去行去玩呢邊坐翻嚟嘅話咧，享受下呢邊嘅呢個海風吹住嚟咧，零舍舒服。咁呢一邊咧係有條咧我哋嘅海濱綠道啦，呢邊係可以散步然之後咧可以跑步，一路可以去到我哋嘅呢個烏頭山綠道嘅一路咁往左邊去咧就係我哋嘅碧桂園鳳凰酒店嗱，好多人唔知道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即係海雲天朗琴灣嗰大廈連住埋一條沙灘，係一路咁2公里差唔多一路去到小徑灣嗰個地方都係有我哋嘅沙灘位嘅整體嚟講咧，呢條沙灘線咧係整個惠州嚟講啦都係最長嗰條沙灘線，都係最靚嘅沙灘線。望翻我哋呢邊海，哇靚睇完係咪？睇完景色嘅話咧，我哋就望翻我哋露台先露台我哋望翻呢邊啦。咁佢呢一度咧，佢係有個凹位嘅，佢就擺翻我哋洗衣機啦。後期係可以做翻個洗衣台嘅嗱，
大家可以見到啦，上方嚟講都係有啲儲物空間嘅嚇。咁整體嚟講空間感咧都係算夠大，包括我哋呢個露台嚇，佢嘅開間嚟講同我哋客廳即係我哋休息區嗰度係一樣嘅嚇。其實空間感係夠翻嘅，坐喺度哇飲住杯咖啡就飲支嘢，喂飲支紅酒睇下呢啲海景，哇認真舒服，非常之靚嚇，非常之唔錯嘅。所以講咧，如果近期想要翻我哋嘅高品質嘅，又想我哋嘅靚海景嘅，相對配套齊全嘅話咧，喂就睇呢套啦。OK， 嗱呢個單位好簡單嘅，我哋又睇完晒啦。嗱咁依家嚟講，業主現時售價咧408000就可以攞低我哋呢一層單位啦。好多人又問翻啦，喂歐雲啊，408000唔平㗎喎嚇，咁有啲用創啊10幾萬啊，咁呢個咧就冇可比性嘅，可以咁講翻。用創嗰邊咧，佢係喺我哋整個10里牙灘邊邊角落頭啦，然之後第二個咧佢嘅嗰邊嘅交通性同埋我哋嘅生活便利冇咁方便㗎嘛，其實都係一分錢一分貨，包括咧佢都係呢個點講咧？呢個就係我哋華潤嘅呢一個發展商啊，當時咧佢開盤價咧，喂做高峰期2萬幾啊！當時呢個業主咧買翻嚟嘅時候，開頭講開啦，都係用咗80萬嘅，而家嚟講相對係5折可以出翻嘅。正常呢啲觀海軒嘅呢啲單間正面望海嘅話咧，基本上係45萬左右嚇。歐文姐之前都有賣過嘅，所以講咧佢呢個業主係急用啊。開頭講開啦，佢有2套單位，一套咧25樓，仲有一套咧係23樓。23樓咧係有人住緊嘅啦嚇，託管。雖然今日唔係嗰啲星期六日，但係都係有人去 book 咗佢。本身我想諗住咧係拍嗰個23樓嘅，23樓嗰個裝修咧仲加靚，佢裏面嚟講係精裝過嘅，包括咧佢嗰個戶型啊。如果真係後期大家要嘅話咧，可以買翻我哋嘅23樓嚇，都係唔錯嘅裝修。到時我可以整翻張圖俾大家睇翻嚇，因為有人住澳門仔就拍攝唔到，到時就俾大家去多對比，多去睇翻嚇。嚟好簡單嚇，408000嘅呢個價碼，如果有中意嘅話咧，上方可以即刻私信歐文嚇，然之後咧有我哋嘅聯絡，有我嘅聯絡方式啦，同埋有我嘅WeChat、WhatsApp 都係有翻嘅。歐文姐都會去翻關口咧接翻大家嚟去睇翻層樓，去做翻對比嘅。咁如果你覺得喂歐文呢個銀碼咧不着咧太高啦，有冇啲平啲嘅海景單位單間嘅都係有。我哋嘅碧巨園嗰度啦，有啲朗琴灣啦，有啲海雲天側住望海嘅啦。如果你真係想要平啲嘅，覺得冇所謂啊，交通偏咪偏啲咯，咁可以睇翻我哋嘅合正東武灣同埋我嘅融創嗰帶10零萬都係有啲海景單位俾大家去揀翻嘅，就睇大家需求點去整法。OK， 嗱今期嚟講分享我哋華潤觀海軒嘅呢個單間海景單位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喎，拜拜！訂閱歐文仔買樓唔輸底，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前方道路迷雾茫茫，但我心中充满希望。甩开那些沉重过往，脚步迈得更加爽朗。给自己加油，别彷徨，相信快乐就在前方。只要速度足够疯狂，就能迎来新的曙光。